香港嘅 fans、中山嘅粉絲，如果你睇開西區嘅樓盤咧，你一定要睇下我身後嘅晉龍匯景灣。點解啊？第一個方面同你講，如果你係香港嘅 fans 咧，一定要睇下嗰度，行過去600米就有永東車站，俾你直達返香港。如果你係本地人嘅話，嗰度就係鐵城中啦，行過去就可以讀書啦。你話係咪一舉兩得先？加上今日落雨，我梗係拍啲筍嘢先吸引到大家過嚟睇㗎啦。入嚟先睇下嗰個沙盤先啦。點解要睇沙盤呢？因為沙盤整得靚咯，交樓標準比較高咯。總共咧係有14棟樓嘅，而家咧係進入尾聲清貨階段啦，剩翻30零套單位，90方至到100零幾方都係有嘅。你睇下交通幾方便啊！第二就係嗰個品牌力係幾好啊，本土開發商㗎，全部嘅用嘅品牌都係寫好晒俾你嘅。我哋睇下咧嗰個現樓啊嚇，而家已經係交付噶啦，現屋現狀噶啦，咁咧就唔使驚佢爛尾噶啦。咁今次嘅話咧就等大家睇下90方嘅3房，同埋103方嘅4房，真係豐儉由人啊！想要細又得，大又得。翻屋企之前經過第2道防線，人面識別先可以入到嚟嘅。喂，快啲，好重啊嗰個對門。咁咧嗱，嗰度咧就入戶大堂啦。咁就俾到你家嘅感覺。上嚟咧就係2梯5戶嘅，咁咧好多人話多戶數其實唔怕嘅，中山最多係2梯8戶，咁2梯5戶咧還可以中規中矩。雙開門設計，咁咧就現屋現狀。咁咧嗰個樣板間咧有少少唔同嘅，咁嗰個係90方嘅高層單位，咁就係望出去咧就係南邊嘅。如果中意視野嘅 fans 咧，就要睇個戶型啊！有啲人話有條路喎，衝你咪冇塵買咯，係咪先？如果你唔覺得衝嘅話，視野係開闊噶嘛，因為一樣米係養百樣人唔同嘅。咁啲90方咧，佢個優點就係北邊咧佢又有窗嘅，一打開咗咧，你冷氣都唔使開添。咁咧佢係有雙陽台設計嘅。嗱，首先另外一個陽台就喺廚房嗰度出去，到時候嗰度曬衫啊、晾衫啊，咪 OK 咯。2個人住啱啱好，因為咧嗰個房源嘅話咧。佢好多飄窗位咧，佢係打咗俾你用嘅。嗱，你睇到啊，佢做幾多收納啊？咁佢係有啲缺點嘅，就得1個衛生間嘅。咁你話1個衛生間咯，我咪唔中意咪唔睇咯。你中意咪繼續睇啦。嗱，冇飄窗嘅喎，冇飄窗咪實用咯。你睇到啊，嗱，嗰啲飄窗全部做晒貴嘅喎，2個人住夠晒啦，3個房係咪先？而家啊，特價嘛，清貨嘛，90方嗰種真心可以俾你落腳，輸就輸唔得多。你仲有機會賺啲添。嗰隻單位就係103方嘅南北對樓，哇，好靚啊！嗰個景，咁對面咧就起樓盤嘅，到時起咗咧就會擋啲嘅嗰個事實。咁103方咧，佢做到3+1房嘅，咁咧佢係兩邊封晒窗嘅，咁咧廚房做咗開放式，依舊係靚牌子嘅3件套，推拉門啊都係新型嘅，喂，你睇下係咪啊？咁咧佢嗰邊係南邊，咁你如果唔中意落地窗嘅，你可以攞翻做一個陽台位。咁咧嗰個房咧+1嗰個房咧，我覺得最啱啊！畫畫、寫書、健身整部跑步機材、晾下衣服幾好啊！咁咧佢嗰種戶型啊，同細戶型係一樣嘅，因為個樓盤咧就實用率咧主打係高嘅，所以咧都係依舊冇飄窗。咁另外咧，佢而家個職咧就係帶多個衛生間嘅。咁你話？再多2個朋友過嚟住，係咪應該啊？係咪得食啊？咁其實咧，嗰個生活配套咧非常完善啦，同埋嗰度返香港方便啦，小朋友讀書又方便啦，所以香港人、中山人或者外地人，全部都適合個樓盤。嗱，有興趣喺西區置業嘅，咁又要啲現房大精裝嘅，咁我可以睇嗰套啦。